大家好，今天是6月25号回到明报补偿买新机的时间。大家看到了港股哇做得不错，上回来29,200，今个月呢是开在29,159，去到差不多月尾了，叫抽回上来了。是不是因为半年结的关系，或者是叫做100周年党庆7月1号的关系，而令到港股叫做做回好呢？不要理它了。但是呢股市呢都做得不错，继续上去。今天跟大家去看看几只的股票我哋覺得唔錯嘅。嗱，先望下只1610啊，呢只係叫做中糧加佳康啊。咁啊，見到佢嘅走勢上面咧，嗱，你可以留意下啦。你見到佢係2020年咧，當其時咧一月咧做到落個低位咧過6之後咧，其實佢叫反覆向上嘅。咁啊，今年咧其實做得麻麻地嘅，由二月開始咧衝到最高咧6.38咧跌翻落嚟。咁啊，落到嚟呢啲位咧，佢出現咗一個叫做逆轉嚇，落到叫有支持啦。喺前日咧基本上是做一个破脚穿头的，细心啲去睇，其实那一日就是破脚穿头啦。喺6月23号最低做到2.78，然后逆转向上，咁啊暂时叫做守住咗喺个支持位。嗱，技术面上面咧，你有权搏佢反弹嘅，而呢个反弹个指示位咧，你摆翻落呢个底就可以啦。睇下佢可唔可以短时间之内咧，快啲爬翻上去3.16啊，甚至乎佢已经系叫做见底回升，我哋唔好话破叫做反弹啦，因为佢始终都系咧系一个长远咧比较长远睇咧有条 support line 喺度嘅，而呢条 support line 咧的而且确系做到支持。咁啊，睇下呢啲食品股咧会唔会有机会咧慢慢做翻上去啦。咁啊，跟住我哋睇下只1799啊，嗱1799新达能源。咁啊，你见到咧最近咧你嗰啲能源板块咧都做得唔错嘅，慢慢做翻上去。新达能源亦都系嘅，由6月17号咧佢冇再进一步跌落去。你可以见到咧今年3月25号最低12蚊，咁啊今次咧跌穿咗接近12蚊咧，佢就开始做反弹啦。咁啊反弹翻上嚟，嗱，但暂时嚟讲咧，佢未破位嘅。你見到1799未破位嘅，咁啊個位大概喺16蚊左右。咁如果後市咧佢有機會破位咧，我相信破到位之後咧，佢會再有一陣咧就會去到18蚊左右嘅。咁啊而家睇下呢個位可唔可以破啦？咁啊技術面上面咧佢係慢慢上緊嚟嘅，睇下佢破唔破到個阻力位啦。最後同大家去睇下4.6啊，咁啊恒大物業啦，嗱恒大就好多負面消息啦。咁但係咧我哋亦都睇到咧恒大物業咧落到嚟，嗱佢上市唔係好耐嘅，佢由12月開始上市。上到嚟跌到即係佢最高咧，喺今年2月咧做過去19.74，咁啊跟住佢慢慢跌落嚟啦。其實翻去原位，佢起步位嘅。咁啊喺前日咧，上個禮拜咧，佢喺801呢個6月21号，亦都係做咗個破腳穿頭逆轉向上。咁而家技術面上面咧，佢都係叫做反彈啦，反彈翻上嚟，琴日最高做到9.35，咁啊而家做緊9.1几啦。咁啊喺呢啲位咧，暫時嚟講咧都叫做守得。住喺度，咁啊后市咧，你会因为呢个破脚穿头唔再进一步跌落去嘅情况之下咧，睇下佢会唔会出反弹，再继续上去。如果佢继续可以再上咧，其实你最基本咧，你都可以睇翻上10蚊楼上嘅10.04呢度咧。个配股啦裂口低开之后咧，上翻嚟10.34喺呢啲位咧，其实系值得吸纳嘅。你问佢平唔平？当然算平啦。佢上市之后，基本上系翻翻嚟上市嗰啲位，亦都喺呢度做咗个破脚穿头。咁暂时嚟讲咧，你话可唔可以嘗試去低位呢？可以低位買嘅，博反彈都仲可以嘅。個指示擺801咯，穿8蚊，你咪俾翻佢咯，就係咁啦，好嘛？嗱，今日見到三隻特別唔同啲嘅，亦都係見到走勢上面咧有機會喺見底回升嘅，咁啊介紹俾大家睇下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啦，關注下啦，就係咁啦，好嘛？嗱，今日係咁多啦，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，留言俾我，拜拜。